早晨啊，三家村，今日釣日與夜啊，11點上船，11點落船。你上去，我幫你遞啊。牛池灣今日唔塞啊，我喺度唱親喎。等陣先，唉，喺右邊，喺右邊。有垃圾袋。早晨師兄。早晨。哇，好天喎今日，晴啊！哇！今日犀利咯，我哋會釣足12個鐘頭啊！朝早11點喺三家村上船，上半場就會去東水揾下啲雜魚仔釣，下半場入夜之後，我哋就會戳屎筒，即係墨魚仔啊！有啲人覺得釣12個鐘可能係好耐，但對我嚟講呢，如果係朝早11點先上船，咁我精神會好好多，比之前要7、8點上船釣6、7個鐘嗰啲，可能仲更加精神啊！因為朝早起身真係好攰噶嘛。喺等緊中魚嘅期間，做個小宣傳先。大家有冇睇我最新嗰條片係去沖繩釣東星斑啊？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訂閱我頻道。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可以再 click 入去睇一睇。喺沖繩釣魚真係好好玩，密密手完全冇悶場。解唔到啊！喂，有啦，掛生。唉，你老友啊！東水名物。係啦，你老友啊！哇！熊仔呢條釣到側晒頭嘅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哦，原來傾緊電話，勁啊！一心二用。好啲話。到，雞泡啊！哇，勾到個身啫喎！大條啊！GoPro start recording。死啦！有啲力啊，我驚係雞泡。掛咗冇啦，真係。係應該掛咗。我收翻。掛咗我應該。係啊，你都講嘢啦。點啊？滑仔。一家三口啊！一家三口齊晒喺度。釘工啊！係啊。哇！大池喎！打漏出啊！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哇！唔係喎，唔係啊，我剪咗個 P 佢啊，個視掛冇事。哇！呢條係啊。雞泡咁大力嘅。大條喎呢條。大瓜生，哎呀，紅卜卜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
魚仔。叮叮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好，等等啊！你用咗呢啲？好。唉，到我啦！人有份㗎啦，呢樣嘢。唉，走啦！係，哇，正啊！爆掉！哇，人哋中咗黑沙喎，OK 喎。食蝦仁啊，師兄？我覺得你頭先呢隻我啱啱，即係條魚係輕啲，我 feel 到。嚟抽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但係之前好似話都錄。要嚟啦，要調水。即係呢度要轉翻條。哎呀，大畫咋，以為係瓜生添。正常啊，冇水啊。冇乜。得喎得喎。我都我哋好緊張喺度。都係雞啊！冇支氣化，連中3元。Wicked！ 佢掉咗支竿。有炸㗎啦！我幫你搞支竿。你放鬆杯啊，鬆杯啊。鬆杯。係啊，大個小心勾到啲毛巾啊 ！OK， 自己搞。死啦！你幾時走出呢個謎團啊你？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可能雞鋪咧，雞泡。滑仔啊應該。底門滑仔。你試唔試我呢個位啊？呢支歌。嚟啊！喂，真嘅。真係？哦，你直頭用埋我支竿，睇下佢有冇係特別針對你。好俾大家睇睇，大四喜。哇！熊仔嗰日真係撞鬼啊，係咁吊雞鋪喎。咁我唔信邪啊，邊有咁黑仔㗎？直頭叫佢俾支竿我，去佢個位，睇下係咪真係咁邪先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啊嗱，真係大鑊啊！可能雞鋪咧。開估。有冇咁邪啊？人嘅問題咯喎，呢下嘢大學啊！喂，唔係雞鋪喎。後邊啊！我都咪而家都留喺前邊㗎嘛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又 start recording。咁咪咯，係咁 start recording 咯。唔多似雞鋪。
會唔重嘅，咁重嘅一啲，突然間變翻雞，係咪搭咗先啊？可能係。玩啊！係啊，就係我鬆得太多，會小心咁樣。攞翻條魚先。一嚟一橫欄島呢邊，揾下有冇雞魚。咁我哋5號過執，我哋過北水得啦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好大條啊！哇！哇！大碌喎！唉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我就中水冇。哇！我冇幻想過啊！工具真係第三支啦。就用呢啲米仔嚟到去戳魷魚啊，同埋下邊咧就綁一個呢啲咁嘅土炮嘅，啲叫做係啦。俾你由個底度慢慢收上嚟咧，佢會引到上嚟嘅，引到上嚟你咪睇到要睇唔到支單錯佢咯。喐一下，喐下，咁慢慢沉落去，佢大隻啦。咁你就自己心裏邊數大約個秒數，譬如1、2、3、4，喐多下。哦。佢會掹㗎啦，如果仲大隻咗，你咪大約1、2、3、4，喐多下咁樣咯。係啊，如果佢搶嘅，你一沉落去就重㗎啦，就要戳，你收都得㗎。都唔使戳㗎啦，其實。使唔使你做多下釣魚咁樣？你主要睇佢肯唔肯追，尋晚唔係好肯追。哦。係啊。快啲啦，拎上嚟啦！拎上嚟啦！真係用隻先得喎。喂，幾多米啊？大概？哇！真係唔知，好近水面啊！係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哇！大隻喎！哇！OK 喎呢條，長長地喎呢條路。係咪好淺水啊？杯7米幾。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好細隻咋？喂，玩下電話我要。哇！佢打中個心嘅喎。哇！好柔軟啊，條條揈。咁樣冇碌中到。
啲唔搞笑咪成日嚟嗰副先咁樣跳過去。 GoPro start recording。我有點好似佢都係。哦。佢解咗先。叫啊！係咪有啊？收啊收啊，唔好隨住收啊，唔好停唔好坐。包包收埋晒啦。包包喎，睇嚟應該。係攞嚟係啊！誒，犀利真係呢個包。哦，哇！衰過手啦！ GoPro start recording。又勾到啊！勾到啊！安嘅應該。勾到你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可唔可以唔好咁？係有中喎，我有中喎。誒，我都中。橙色。好，解一解先。